我幾時又叫佢奶閪啊？屌，竹升妹真係好麻煩。我係話佢做嘢乸細。杜生，我想提醒你，而家我哋呢個對話咧係錄緊音嘅，咁你講嘅所有嘢咧都要成為呈堂證供，咁你唔好再講啲誤導同埋歧視嘅説話。頭先你嗰句咧已經係暗示咗你同劉小姐有曖昧關係啦。喂，你係講咗去邊啊？我有講過啲咩啊？我邊有咁講啊？屌你竹升妹真係好麻煩。我係話咧，屌啲竹升妹真係好麻煩。你又嚟啊！屌你竹升妹真係好麻煩。喂，大佬你呢部咩機嚟㗎嚇？點解會？我真係話屌！exclamation mark！啲竹升妹真係好麻煩，咁講㗎喎。我真係聽到你連埋一齊講嘅，但 anyway 我已經錄咗音㗎啦，所以我再一次提醒你，你要諗清諗楚先好講。阿杜生，我想提醒你咧，喺調查期間咧，你係唔可以接觸我當事人，同時亦都冇權解僱佢，否則我會將呢個 case 轉介勞工處。屌，你竹升妹就好麻煩。